大家好，今日又帶大家睇套順盤嘅，都係正宗15萬系列啊。咁樣呢個又都係48平，15萬總價，大正宗，全新吉房。我要望翻呢個評估先。下邊啲樹咧就非常之靚嘅，睇得好舒服，就好似你屋企啲庭院咁。仲有咧就係遠處嘅山。都視野好開闊，睇得好舒服嘅。呢個全新吉房啊，呢個就係洗衣機位，開間咧就接近4米嘅，一日都冇入住過。1.8米大床，2米床都得嘅。sofa 呢啲都睇你自己嘅風格去裝修啊。呢啲開放式嘅廚房，一日都冇用過。用呢個洗手間高新翻嚟，所有嘢就一眼都望晒。最主要係乜嘢？就係呢個價錢嘅問題。15萬大中心，紅盤最受，70年一個住宅嘅，咁就望遠景啊，都好舒服。所以有感興趣嘅老細咧，發信息俾我。今期嘅內容就到呢度，係咁，拜拜。